但冇錢又點嘆世界呢？真係未試過喺buffet食生煎包，因為啲嘢食實在太靚。水牛芝士都係任食，呢個好似好正。人精藝術展咧係免費入場。我哋而家就嚟咗呢一個天王桃園，呢度一張台就已經係麵包放題啦。我而家起身準備落去食早餐，然後呢條女佢死都唔肯起身，佢話唔食早餐，咁我自己一個人落去食。我連化妝嘅時間都唔夠，因為咧10點半就冇早餐啦，而家已經9點幾就嚟10點啦，所以我已經係去捉緊呢個早餐嘅尾巴。我諗咧，陣間想拍下個酒店自助餐嗰啲嘢咧，都應該冇嘢好拍。死到我連自己幾多號房都唔記得咗添。周圍影下先，有啲咩食咧？我都唔再有介紹啦。總之我行到邊就拍到邊啦。呢度有啲咩食？哇！呢個三文魚包好似好好味喎，呢啲煙三文魚。仲有咩食？有點心。哇！蝦餃、燒賣，正喎。然後再去拍下呢一度呢啲粥粉麵飯，唔係喎，呢個係滷肉飯喎。係咪啊？有粉麵啦，個唔知咩麵咧？睇下先。係市井香油拌麵，都好似幾好食。好啦，又有好多蔬菜類，仲有呢個哇生煎包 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呢個好吸引，我冇見過任何自助餐有生煎包。仲有好多款嘅白粥，仲有豆腐花添喎。哇！珍珠雞、糯米雞啊，係咪啊？呢個咩嚟㗎？芋頭糕都有喎。呢個好似好正喎。仲有蘿蔔糕添喎，有 XO 醬㗎。好多麵包。哇！香港咪有個麵包放題嘅，使鬼去食嗰啲麵包放題咩？呢度一張台就已經係麵包放題啦。哇！葡國腸麵包好正啊！呢一個好想食。呢一個多士都好得意喎，杏仁三角酥正喎。仲有呢一個芒果丹麥酥。呢一個係葡萄乾蘋果丹麥酥啊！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哇！正啊！呢度有麵包機啦，有巧克力牛角包同埋牛角包 croissant 好靚喎，勾得真係好靚。同埋個廚房都係開放式㗎。呢度係咪有份西多士啊？正個樣。有煉奶啦、花生醬啦、鮮奶油，係即煎㗎。新鮮即做，誒有水波蛋，有班尼迪蛋添啊！我想要啊，好正啊！好啦，呢一度有啲 hea 嘢咧，就係薯餅啦、腸啦、煙肉啦呢啲啦，但其實都賣相好靚啦嚇，正。呢度仲有一個炒蛋同埋煎蛋，仲有車厘茄同埋龍筍，係咪啊？佢寫唔知寫咩咧？唔知寫咩喎？係咪蘆筍啊？呢一個又好似西蘭花，唔知咩嚟。我而家喺呢個自助餐嗰度咧，就諗緊食咩咧？因為啲嘢食實在太靚啦，啲賣相好似呢個 part 咧超靚，我喺香港都冇見過，甚至乎其他個buffet即係就算係澳門嗰啲啦，食過咁多間啦，都係冇見過啲咁靚嘅嘢啦。然後佢呢個多士啦，又係擺喺度任食啦，好正。然後我 order 咗一個 egg benedict 啦，佢仲未俾我嘅，我唔知ready 嘅，咁就等下先。然後仲有咩食咧？仲有我想食嗰個蘿蔔糕啊！呢度有一個蘿蔔糕 ，XO 醬嘅蘿蔔糕同埋糯米雞啊嗰啲超正！我而家唔拍住啦，因為豬豬咧又唔喺度幫我拍啦，所以我都唔想舉住個機喺度。我攞得啦。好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egg benedict，我哋食嘢先。我而家嘗試咧用個檸檬茶咧頂住個電話啦，咁就可以拍下食嘢嘅試食畫面。我覺得應該試食呢一個生煎包咯，係咪啊？生煎包先超正啊！有埋個醋咧可以點嘅，我驚爆汁啊！
我真係未試過喺buffet食生煎包，係冇見過。哇！之前啲汁多到咧，好誇張。個餅底就好脆。好食啊 ！Egg Benedict 而家食下先，不如切開睇下佢個水波蛋做得靚唔靚？噔噔，哇！黐線爆汁啊！哇！佢仲要係藍黃蛋咁紅㗎，嗰個蛋黃。哇！唔係嗰啲 cheap 蛋黃喎。哎呀，唔得啦唔得啦，我要食嘢啦。其實而家呢個角度咧，低炒咧應該睇唔到碟嘢嘅。我而家咧試下味道咧，正唔正？黐線，佢個蛋黃真係好紅，佢有少少沙律醬味，然後有個餅，有個包底啦，中間有個火腿啦，味道只屬一般，個醬唔夠勁啊 ！Egg Benedict 就係嗰個醬。呢個伊比利亞火腿個賣相都好靚，好心睇下。哇！呢啲芝士咧都係比較少見嘅，尤其是呢一個，好得意啊！我要攞翻去食下先。水牛芝士都係任食，黐線，勁乸正。好啦，大家睇下我碟嘢幾咁一片混亂，乜鬼嘢都擺晒落去，因為我唔想走咁多轉，所以賣相係比較差啲。但係咧，平時咧我係唔會咁樣擺嘅，但係因為趕時間，有人真係收啦嘛當，即管乜都攞晒嚟試下先。我而家又晾起咗個電話喺個餐具度，哇！食呢一個芒果蝦酥咯〜好中化，好好味啊！如果 Braid House 有得買嘅話，我會買。下邊有個吉士啦，上面有啲芒果，同埋個千層酥係好中化。香港冇呢啲嘢，真係好高級嘅呢啲酒店嘅嘢食。我一直都話咧喺澳門咧，最開心嘅就係食酒店 buffet，因為佢哋嘅酒店 buffet永遠都係咁出色。跟住試下佢嘅煙三文魚包先，佢有一個煙三文魚嘅多士啦。咁我哋一齊睇下佢下邊係有個醬喺度。哇，係嗰啲卡夫菲力斯嘅味醬，啲芝士醬。其實佢仲有超多唔同嘅芝士咧，可以 match 嘅。我試下 match 其他芝士先。呢個係水牛芝士。我唔想拍，我想專心食嘢。啲嘢全部都好正。我平時係唔食香腸呢樣嘢嘅，因為加工製品咧對身體唔好。但係咧，佢個賣相真係好吸引，搞到我都好想試下。正常多脆皮腸咧，呢個反而冇乜特別。擺埋一邊。頭先攞咗呢一個咧係伊比利亞嘅火腿啦，好靚佢嘅油花，試下先。佢唔係好鹹，但佢好香，好好食。試下 mash 呢個包先。好食。Match 呢個包仲好食。試下 match 晒三文魚同埋呢個包，仲有伊比利亞三文魚，加埋晒一齊。咁好神奇啊！因為伊比利亞火腿同埋啲三文魚加埋咗一齊之後咧，得翻個包嘅味。啲三文魚同埋
火腿嘅味都冇晒。哇！而家咧屎淋尿瀨咁樣咧，因為其實得翻15分鐘咧，佢就清場啦。所以咧，我哋要揸緊呢個時間咧，燒埋其他嘢。哇！呢個杏仁多士咧，你真係齋包一球，面頭嗰啲杏仁同埋蜜糖咧，要送其他嘢。我哋 match 下呢個火腿，冇加分 ，match 埋呢個嘴銀芝士，可以唔要呢個？得個靚字係好食嘅，但我仲有咁多個選擇，我會揀生煎包，好食。有呢個方形嘅唔知咩芝士，唔記得啦，太多款。呢個芝士有咩？呢一個餅先，我覺得冇咩好怕，唔怕。豬仲未做。我有啲好奇，點解佢個煙三文魚咁白嘅，白雪雪嘅，唔係橙色嘅，係咪咁樣先正常嘅咧？定係咁樣係唔正常咧？白到咁嘅，好白喎。味道都相對較淡，有呢個烤芝士，呢個係蜜糖烤芝士，寫唔搣飯皮，好好味。佢個果仁同埋蜜糖喺個表面嗰度，佢呢個烤芝士咧係軟腍腍嘅，好似年糕咁嘅。這個什麼東西？你猜出來吧。哇，好酥啊！跟住有羊奶味。Oh my god！ Max 呢個煙三文魚好鹹，加菜唔好食，我諗加特裝會好好食。不得不說佢呢一個貌似車厘企嘅嘢，好好食，同我哋平時食嗰啲有腥味嘅車厘企係完全好清新，佢成水果咁啊！真係好多果肉，冇乜汁㗎。好清新，真係好好味喎！我平時唔係好食嗰啲車厘企，好腥，呢個鷹嘴豆嚟，食翻多啲健康嘢，好肥啊！我已經，我自從咧開咗中環間鋪之後咧，更加食外賣，豬扒飯啊、豆腐火腩飯啊，食到我自己都變咗嚿火腩。其實好似食芝士都好肥，又係火腩。啱啱有呢個咧，勁 creamy 流質嘅熔岩芝士，唔知咩味。哇！腐乳味啊 ，exactly 係腐乳咁嘅味，皺眉頭。果汁我都冇拍到啊，好多條渣。生果，我都係快食嘢先啦。我攞咗好大碟中式嘢。最後豬都係冇葡萄嘅，然後咧我自己一個人喺度食早餐。呢個係葡萄乾。好甜啊！中意食甜嘢，剩低嗰啲都冇咩好食啦。不得不説咧，生煎包係真係臨尾都要再拍多2個啦，真係好好食。食完早餐咧，我決定去健身中心嗰度做嘅 gym 先。泳池咧就係室內嘅，所以我就冇咩興趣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個 gym 咧早上咧〜仲有呢啲水供應添，正，真係好精緻啊！呢度，仲要望住個好靚嘅景嚟做 gym。哎呀，撞牆添，影唔到出邊咯。我今日出動着呢一件銀色幻彩背心，係咪好似去跳豔舞咁？所以咧都係笠翻住。lace 嘅 T 喺出邊，透視嘅，咁咧若隱若現裏邊有呢一個銀色嘅幻彩背心，其實若隱若現嘅啲都唔係好誇張，同埋呢度係透視嘅 lace T 恤，係男女都可以着嘅呢一件衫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過嚟我鋪頭買幾百蚊一件，都係 Zara 價，非常之值得大家嚟採購，所以我陣間就會着住呢一套衫去影相打卡，整埋個頭先，我而家個頭亂，整個林作咁。gel 完頭啦，係咪即刻似翻個人咧？男人 gel 頭真係好緊要，唔 gel 頭真係可以好樣衰。而家我就出發，go，執嘢先，退房。哇！我發現我哋兩個情侶裝咗藍色褲同埋黑白波點衫。我今日終於可以出鏡唔遮人。係啊，佢終於有化妝啦，呢度有。喂，頭先個早餐好精彩啊！雖然咧，我覺得唔算最精彩嘅自助早餐，但都算 OK 嘅。
精彩得嚟唔係好精彩，係精彩都驚到夠，唔係最精彩咯。但係都好食嘅，佢最好食嘅係個生煎包。我哋而家去影嘢先，因為咧落雨啊，好煩啊。我哋嚟到呢一個銀河匯水啊，有一個拍晶藝術展咧，係免費入場可以欣賞嘅。我哋入去睇下先。我哋而家坐咗喺呢一個咩叫花藝咖啡角嗰度咧，就而家限定嘅打卡有呢個茶梳打。呢係咖啡啊，我覺得勁好飲。佢話係米味嘅奶泡啊，頭先好好飲。我真係想快啲執咗間鋪去咧，繼續去嘆世界。但冇錢又點嘆世界咧？都係俾心機啲翻工賺錢啊！聽日佢每次都話要執咗間鋪，但係每次咧都同我講佢啲發展大計，所以我唔會信佢。佢一聽到我啲發展大計咧，佢話我真係好有生意頭腦。係啊，佢真係好有生意頭腦，所以我覺得佢呢世都搣唔甩做生意佬呢一個標籤㗎啦。我除咗幫自己公司做生意之外，我仲幫人哋公司做呢一個策劃、市場策劃嘅。不過我冇話俾人知，亦都冇俾任何人知嘅。所以咧，就算連嗰間公司嘅客咧都唔知嘅。唉，我喺幕後功臣，雖然都唔係好關我事，但係有增長嘅，幫我哋公司做宣傳。所以我都唔講咁多人哋公司嘅嘢啦。我哋繼續去飲飲食食先。哇！呢度仲有一個大花園啊！好多呢個布藝花花，不得不說呢一件幻彩背心真係好靚，但真係冇乜機會着，因為我陣間去玩水啊！我哋啱啱去完食嘢同埋打卡行下街，咁而家咧嚟到大約係4點鐘，咁我哋諗住去呢個天浪桃園嗰度咧，玩水係啦，咁嗰度咧有個好靚嘅人造海灘啦，有水玩啦。但係個天氣又唔係幾好喎，陣間睇下玩唔玩到先。但我就已經換咗3半1背心短褲出嚟。我哋而家喺呢個天浪桃園嗰度準備睇 show 啊！去我們的觀賞區欣賞表演哦。唔知有咩 show 好睇？睇下先。哇！而家咧就係呢一個衝浪嘅時間啊，人造浪啊，勁多，不停咁樣打落嚟啊！我哋而家就嚟咗呢一個天浪桃園啦，咁咧天氣非常之差，見唔見到成個天都係灰色嘅，所以咧我亦都冇乜心機玩水啦，就反正入咗嚟就 hea 下咯，喺度踩下水咯，咁就完㗎啦。我咧就覺得咧好鬼凍，因為咧又冇陽光，又濕身，所以我好想瞓返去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澳門 vlog 咧又告一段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記住 follow 我、subscribe、訂閱、留言、讚好啊，拜拜！中意我呢條影片嘅朋友，記住俾個 CLS 我啊 ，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。